琴晚去完餐吧玩啦，咁我哋就好健康嘅。今朝我哋就去翻一啲陽光景點，凱旋門咧算係萬象入邊一個比較值得去嘅陽光景點嚟嘅。睇夜景咧就靚啲嘅，但係我哋夜晚咁忙咧就冇乜時間過嚟。咁而且朝頭早咧有個好處就係可以上去佢嘅頂樓，你就可以望到晒市中心嗰個全景。行咗5層樓梯，咁啊終於上到頂樓啦。咁其實本身我對佢呢個景點就冇乜期望嘅，咁但係上到嚟之後我又覺得 OK 啦，呢個價錢，咁你可以睇到萬象市中心成個景色大概係點樣。咁有啲人會覺得呢個景點好普通嘅，咁但係你喺東南亞玩呢，其實好多景點都係咁樣，所以唔好有一個太大嘅期望。咁我哋依家會去一個越南嘅按摩店，然後晏啲我哋會去一個比較遠嘅當地人小食區。咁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 subscribe 同埋俾 like， 同時亦都可以追蹤我哋嘅 TG 電報頻道同埋網站，睇一啲更加深入嘅資訊。咁呢間永珍 massage 咧，其實係一間越南店嚟嘅。咁佢喺嗰個永珍 Plaza 嘅隔離。因為老撾菜咧，始終都係比較單調。如果你係要換一換口味嘅話咧，咁你可以過嚟。咁呢邊越南嘢即係進口嘢，咁就一定會貴啲噶啦。要唔要試咧，就你哋自己決定。咁嚟到呢個三江區，咁呢個三江區呢，其實同湖南呢係黐埋一齊嘅。咁其實呢個區域基本上都係一啲新嘅中國移民遷入咗嚟老撾呢度做生意之後呢，咁佢就形成咗一個自己嘅社區，所以你會見到呢一度完完全全係一個好似中國嘅3、4線城市咁樣。咁有陣時想食翻一啲中國菜嘅話咧，都會嚟呢邊嘅。咁但係呢邊個價錢咧就會比較貴嘅，就同老撾菜比起上嚟。我個人對於呢一區咧就唔係話太大好感嘅，因為一來咧嗰個價錢貴啦，咁二來所有嘢都好似同中國一樣咁啦，咁就冇乜特色。咁但係如果你要玩一啲叫 KTV 啊，或者去一啲桑拿浴室嘅話咧，咁基本上你都會要過嚟嘅，因為呢一邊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集中區。咁同埋你喺呢一區，你都會好容易喺路上面感覺到一啲好微妙嘅氣氛嘅。咁呢啲就不言而喻啦。咁同埋呢度咧都會有好多呢一類型中國人開嘅足浴店嘅。咁但係咧呢啲足浴店因為係中國人開咧，所以價錢就一啲都唔平。我個人就唔係話太建議嘅。咁亦都同大家嚟睇下喺三江區入邊都幾出名嘅呢啲咁嘅 KTV 會所，咁佢價錢就中規中矩啦，又唔可以話佢特別貴，亦都唔係話特別平。咁因為今次我自己一個咁啊冇辦法玩，咁但係都等大家去望一望。咁離開三江區，咁我哋去湖南呢一邊。咁其實湖南呢，其實同三江都係好近嘅，兩個區嘅名嚟嘅啫，純粹。咁都係屬於中國人區。咁但係呢一邊呢，就會多翻好多 local 嘅小食店。咁呢啲 local 嘅小食店最基本就係，梗係價錢就一定比中國人開嘅鋪頭平好多。咁你見到呢啲當地嘅小食店環境就真係好惡劣嘅，咁就唔係個個都頂得順。咁你可以選擇就外帶翻去食。咁你亦都可以見到佢哋呢啲餐廳侍應嗰個居住環境係幾咁惡劣啦。咁其實呢一啲當地嘅食店係永珍一個幾重要嘅夜遊活動嚟嘅。咁因為價錢實在平到係可以忽略啦。咁但係個缺點就係佢嘅環境真係好差，所以你直接外賣拎走呢係會比較好嘅。咁喺小食街嘅附近呢，有一間叫做天宮俱樂部嘅。咁其實佢係夜總會加夜店咁。依家喺永珍嚟講，算係一間幾 hit 嘅夜店嚟。咁佢之所以比較 hit 嘅原因係因為佢嗰啲裝修啊，其實都係好過佢哋自己本土嘅一啲夜店。咁佢附近三江區好多女都會過嚟呢邊玩。咁但係亦都唔需要太擔心佢價錢，因為喺永珍你去呢啲 disco 開張台嗰個價格其實係低到你唔使考慮，甚至仲平過你落樓下Bar Pacific嗰度飲。咁其實湖南之所以叫湖南，係因為呢個區有一間叫湖南大酒店。咁呢間酒店入邊係有桑拿浴室嘅。
咁如我先前所講啦，咁呢邊嘅中國人酒店呢，樓上都會有一啲桑拿浴室嘅。咁我哋而家就上去望一望。咁佢呢啲多數都係標榜佢係喺東莞嗰個 ISO 嗰度搬過嚟。咁當然呢啲就真係聽下就算啦。咁的確你見到嗰個環境係會比起佢哋嗰啲當地嘅鋪頭係好好多嘅。咁呢種桑拿浴室喺三江區都有好幾間嘅，其實。不過老實講，個性價比就唔係話太高啦。你偶爾過嚟玩下或者 OK 嘅，但係你唔可以當佢係一個主力活動。咁我哋依家會去睇埋一個更加遠嘅當地小食街，咁要揸一段幾長嘅路過去嘅都。咁大約揸咗30分鐘嘅電單車就去到東北呢一個幾大規模嘅小食街啦。咁呢個小食街仲有再分做幾區嘅，咁呢一個係主區。咁如果你冇電單車嘅話呢，你 call 車過嚟其實就唔係話咁方便嘅。咁由於呢一個區嘅交通唔係咁方便咧，咁有一啲職業益友係會選擇住喺呢一邊嘅賓館嗰度，咁就而放棄市中心嗰一邊。咁我個人就好少會咁樣做嘅，因為個生活機能就唔係話太方便。咁我通常呢係會食餐快餐咁樣，然後就翻去。咁啊，今晚都差唔多啦，因為都幾攰啦，去咗咁多個點，我仲要係揸電單車。咁啊，食埋雪糕，聽日去市中心嗰度去翻啲悠閒啲嘅地點。